跟住落嚟咧，又有 Charco 五子啦。咁雖然咧佢哋唔係第一次上嚟勁歌，但係咧我哋都想聽下大家再介紹一次自己，好唔好啊？大家好，我哋係 Charco。大家好，我係 Charco 嘅 Nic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co 嘅思華。我係 Charco 嘅 Davy。Hello， 我係 Charco 嘅子豪。我係 Charco 嘅 Beavers。你覺得2011年你哋咩辦法可以喺眾多嘅樂壇新人咧，或者組合當中咧，能夠突出啲你哋自己咧？咁我哋希望我哋嘅用我哋嘅表演嚟去突出自己啦，因為我哋係跳舞組合啦，一嚟，咁二嚟我哋都會平時出 show 咧，通常都會唱埋 a cappella。係喎，頭先都有喎。係啦，咁希望個舞台效果豐富啲。咁另外啦，咁大家都會講下新一年咧，大家有啲咩嘅新嘅 planning 啊？你哋有啲咩新嘅計劃咧？其實想在創作方面多啲嘗試咯，因為之前其實我哋嘅第一 part private party 都係我自己填詞嘅，咁嚟緊我希望可以寫多啲歌詞咯。係啦，咁我就會係因為我彈琴嘅，咁我就想試下作曲，係啦，咁可以寫一啲歌俾 Charco， 咁大家一齊試下唱，即係唱我嘅作品，係。我知道你五位咧，遲啲會參加一項比賽喎。是啊是啊，一個慈善的馬拉松比賽，其實我們都很秘密地練兵的，希望你都不要跑到最尾回來，但是你們五個一起去跑是吧？是啊，代表會跳著舞這樣跑呢？哇，難一點，那要練多一年才行。那平時練習的時候有沒有誰跑得最好體能呢？誰比較差一點？誰最夠氣呢？真係唔知喎，因為我哋通常分開做呢啲嘢。即係各自練兵，到時係啊，一交到賽道上見啦，邊個喺我前面跳舞都見喎，仲見。好犀利啊！咁另外咧，今次咧佢哋都帶一首新歌上嚟啦，呢只歌叫做《脈搏》啊，《脈搏》，不如介紹下呢個《脈搏》啊。咁《脈搏》呢首歌咧就係會比較正能量啲、輕快啲嘅。咁對比起前即係 Private Party 之前首快歌咧，咁就會比較輕鬆啲嘅。咁就主要係帶啲正面嘅能量，咁就送俾大家咁樣咯。好啊，我哋好需要正能量噶，交個台俾你哋啊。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曬 ，Charco。咁多位過去準備下啦，歌名叫做《脈搏》啊，即刻將個台交俾咁多位。没法阻止，心里大爱到透支，失踪缺席了面试，没法阻止，心跳没有意思，没法医，埋藏自我失理智，无穷自责的制止，传来脉搏的节奏像天使，叫我唱出我最爱句子，爱唱不怨命，未具欲加罪名，旁人全部看清，不爱束缚的天性，跳跳跳得拼命，汇聚热血激情，灌注脉搏，使出我飞跃的本领。哦哦，手也没有下次，没法阻止，心里大志都已幼稚，失分决定了位置，没法阻止，心贪没有法子，埋藏自我失理智，无穷自责的制止，传来脉搏的节奏像天使，叫我跳出我最爱舞姿，爱唱不怨命，未具欲加罪名，旁人全部看清，不爱束缚的天性，跳跳跳得拼命，汇聚热血激情，灌注脉搏，使出我飞跃的本领， Come on fighting it's amazing I will be your hero don't let you die因為失敗，你自己知啊。好，自己收埋，跟住落台，跟住落台，跟住落台。